心情唔好敏陣，唔夠瞓又敏陣，有時無端白事都會敏陣。究竟點樣先可以情緒平和，唔好咁易敏陣呢？ Danny 醫師啊，其實容易敏陣咧係出現係因為性格問題啊，定係其他身體上出現啲問題咧？其實喺中醫角度咧，我哋重點就係講係體質嘅問題。咁係咩嘅體質咧？就係容易有呢個嘅虛熱虛火。咁通常呢啲虛熱虛火嘅體質咧，最明顯有啲咩生活習慣會導致？可能大家都經歷過，唔夠瞓，會好多虛火嘅。如果你通宵，因為捱夜咧就傷陰。另外仲有一種情況咧，就係個氣機唔暢順，即係喺度屈住咗。特別我哋中間呢個位咧，啲氣機唔暢通，所以發覺有時你，譬如你唔開心咧，你都會覺得好似呢個位唔夠暢通咁嘅樣，好似揞住揞住。咁又會容易敏陣嘅。咁但係如果真係唔理佢咧，對健康有啲咩影響咧？譬如講虛火嚟講咧，唔理佢嗱，中醫就咁嘅，但凡火就向上嘅。如果你唔理佢咧，喺上身尤其是頭面部就好多問題出現㗎啦。所以就生瘡啦，又或者個眼紅啦，又或者條脷又生瘡啦，即係啲虛火嘅嘢會出現啦。同埋如果經常係咁樣咧，咁谷住喺上高咧，亦都會令到我哋可能即係嚴重嘅話，亦都可能影響我哋個血壓啦，或者我哋叫上重下輕，即係啲嘢谷晒喺上高個氣場，下身咧就唔夠，所以就都係要處理㗎，係啊。咁但係有冇啲咩方法咧可以改善咧，等佢哋冇咁容易敏陣咧？嗱，首先有一個穴位咧，我哋係攞嚟解決我哋嗰個氣機塞住嘅，咁呢個叫膻中穴。咁其實喺我哋譬如大概2個乳頭中間嗰點啦，即係心口嗰個位置啦，咁嗰個叫膻中穴。你揾到嘅時候咧，如果你經常係有啲氣結咧，嗰個位會幾痛嘅。咁我建議大家咧就多啲按呢個穴位。咁你揾到個膻中穴，撳住佢，打圓圈咁捽佢，大概1至3分鐘。咁你每日都做。咁最初你會好痛啊！你由好痛捉到佢冇咁痛咧，就代表咧呢度個氣機疏通咗啦。咁另外虛火嗰個問題咧，首先就係唔好夜瞓先啦。另外第二咧就可以係喺子時，即係11點到1點咧，可以揾啲熱水去浸腳，咁可以將啲虛火咧向下咁排走嘅。另外仲有一個呼吸法，咁點樣咧？就係深呼吸吸氣，跟住就係氣聚丹田，即係喺個肚嗰個位嗰度啦，即係吸氣喺個丹田嗰度。跟住就忍住3秒，之後呼氣，係啦。呼氣嘅時候咧，要幻想啲氣咧由大腿、小腿，跟住腳板底嗰度排落地下嗰度。因為喺我哋中醫角度咧，我哋嘅呼吸咧係加埋個思想嘅，因為中醫有講精氣神。咁當你個思想諗住啲氣咁行嘅時候咧，就啲氣係可以去到腳板底嘅。咁呢個係可以將啲熱咧向下咁排走嘅。等我都記住啲動作咧，話俾啲朋友知先。唔該晒 Danny 醫師。咁啊，情緒咧穩定啲，做事都會順利啲啊。咁如果真係敏陣嘅話，可以參考下以上動作啊。